代表咗即係我哋反建制，係即係有訴求嗰類嘅。夏小星係咪同阿毓民好 friend 㗎嘛？係幾 friend 㗎？幾 friend 係。咁啊，但係啱啱最近因為11國慶咧，民建聯走去搞個即係青年民建聯應該咁講，嗰班僆仔就搞個咩紅色搖滾演唱會，就揾咗阿夏韶聲，咁佢有首新歌叫咩大國崛起。咁啊走去做嘉賓。其實老實講，我覺得即係佢作為一個歌手，亦都係演藝人咧，接 job 咧，其實真係無可厚非。其實如果琴日我唔係聽咗阿快必嗰個訪問嘅話咧，即係我都會幫佢講嘢。我覺得都係做嘢啫，學阿黃子華話齋做嘢啫，揾食啫，唔係咁啊嘛。但係我聽完個訪問，我真係懵懵地。點解咧？佢喺邊度講快必佢哋喺民間台我就主要成個訪問咧，我係揸住一句說話啫。佢話當其時借隻歌俾我哋社民連用咧，因為話當其時佢對於個政府就不滿，佢主要兩個問題。第一就係泰國包機事件，第二就係請咗10幾20條茂利，都唔知咩人又收10幾20萬一個月，佢嗰啲納稅人嘅錢嚟。喂，大佬夏韶聲你好清楚啦，嗰10幾20個人全部大部分係民建聯嘅。仲有你就係知道，因為你對政府不滿嘅時候，你咪揾反對黨咯。咁肯定係我哋社民連啦，唔通你揾民建聯幫你去揮呢啲嘢咩？所以佢對於香港嘅政治形態根本好清楚。好啦，過咗呢道戲之後啦，佢覺得冇嘢啦。依家哇，大陸好勁，汶川地震我哋總理第一時間飛落去，奧運又搞得咁出聲，依家我哋又金磚4國，希拉里又飛過嚟求我哋撐去美國佬。咁我而家我作首歌大國崛起，咁啊民建聯都唔係壞人嚟嘅，我幫佢做個演唱會啫。即係老實講，我聽完呢個訪問之後咧，我啊真係啦，即係今個禮拜睇有冇機會見到毓民啦，我都要同佢講，我哋真係唔好再用佢啲歌。即係我唔知家豪你係持平啲，你點睇咧？佢上個家豪會客室，我有問過佢個問題，我話咁你既然你唱大國崛起啦，咁因為佢咧，咁我都有grill 佢話，咁你點嘅咧？究竟咁你而家嗰時又媽媽我沒有過錯，咁而家好多人覺得你好似改咗轉咗態咁佢第一啦，咁佢就會話佢唔識政治，我唔識政治㗎咁，即係我真係唱歌嘅啫咁。咁因為咁我老實講，咁又媽媽我沒有過錯，啲詞都唔係佢填㗎，咁譬如你而家大國崛起啲詞都唔係佢填，佢就唱嘅啫咁。咁總言之佢就係音樂，我哋唔好講咁多政治，就講音樂咁。我頭先嗰句咪就話佢絕對唔係唔識政治啦，佢對政府有不滿嘅時候，佢咪識得揾社民連咯。我又問佢嗰話如果有人在今時今日2009年揾你再唱媽媽我沒有過錯，咁你會唔會唱咧？咁佢話會嘅喎，即係歌嚟㗎嘛，咁佢乜都會唱嘅，即係你揾佢就即係喺民建聯嗰啲會都會唱。咁樣民建聯就唔會揾佢唱媽媽我沒有過錯啦嚇。咁講嘛，即係佢又話唔識政治，純粹係歌，邊度唱都得啦，冇所謂㗎。不過即係佢就即係我個感覺就係話佢。總言之就係話佢 paint 到就係話我總言之政治就唔關我事，我唔識，我亦都唔叻，我係演藝人啫。係啦，咁但係如果你話叫我有人唱咁其實好易㗎，你咪社民連你3週年咪揾佢唱媽媽我沒有過錯，睇佢又肯唔肯？咁基本上我覺得佢會肯嘅喎，即係總言之佢會對佢嚟講佢就話呢歌就唱㗎嘛。我唔識嘅呢啲藝人好似用成用呢句講嘅，其實政治有乜咁難？啲政治唔係真係好艱辛嘅學問嚟㗎嘛。係咯，你喺台灣的士佬都講政治㗎啦。啫嘛，你對一件事咁譬如話佢對呢個。即係包機事件不滿，咁已經係一個政治態度嚟，已經係就咁簡單嘅，佢根本係咁你對中國一樣嘅。咁你覺得文革係點樣睇？覺得6.4你係點樣睇？而家係點樣睇？喂，每個人都係有個説法啫嘛。當然啦，嗱，其實我上次家豪會客室訪問佢裏面咧，其實都講得好清楚嘅呢啲咁樣嘅態度。但係當時佢當然啦就冇接受咗民建聯嘅邀請，就係去出席嗰個嘅紅色演唱會啦咁。但係突然之間又發覺好奇怪喎，大家網民好似聽完阿快必嘅訪問，覺得好似如夢初醒。哎呀，乜佢咁㗎咁？但係其實夏韶聲不嬲都係。即係我上次同佢傾談完，佢都係咁嘅喎，已經即係而唔係話突然之間佢轉態啊，或者變咗咁，即係而係你冇睇清楚一個人啦，即係唔係話唔係即係社民連有少少一廂情願啦。唔係，交你咁講有啲唔公道。我哋攞咗佢歌嚟用咧，人哋就以為我哋社民連就等同佢。其實呢樣又有少少屈咗夏韶聲嘅，佢借隻歌幫我哋用啫。但係只不過依家人哋聽完快必嗰個節目之後咧，就覺得原來夏韶聲依家佢對於政治嘅睇法係咁樣樣嘅，就唔係如夢初醒。原來依家先知道佢係咁諗嘅啫。因為以前佢諗住話你借得個歌俾我用，你應該同毓民長毛差唔多噶啦，即係會咁諗咯。因為我有問過佢，我話你咪點解會有首歌俾社民連？你咪入咗社民連咪地下黨員啊？點乜？
佢就話佢從來就係唔識咯，唔識政治咁所以係有時係咪我哋亦都一廂情願咗，覺得佢係社民連嘅人，或者係覺得佢係行嗰邊，即係就算佢自己都講到好清楚啦，都話媽媽我沒有過錯，佢係唱嘅啫，即係嗰時都係嗰時嘅佢，即係亦都唔存在轉唔轉態，可能我哋由始至終都會覺得佢係好撐呢啲。哎呀，大佬，當年23條嗰個嘅 petition。佢都有份有聯署啦。喂，佢有份聯署23條都唔係今日嘅事啦，都係03年嘅事啦，都未有包機事件，冇錯啦，貴。即係佢聯署支持定反對啊？支持23條咧，可能都好糊塗啦，都唔會同佢教咁多即係政治嘅嘢。因為藝人其實好少，即係香港藝人，譬如你啱啱6、4嗰陣時候，差唔多。因為有個陳建勳，咁啊陳建勳係真係識政治咧，咁佢因為以前都做托派啊，即係咁講喺支聯會裏邊當年都扮咗個重要嘅角色啊，甚至俾國家領導人公開點名。喂，陳建勳真係夠僵啊！點解咧？又翻大陸做生意咯？因為唔係證明好嘢啊，即係證明，但係佢而家都冇6、4立場，我都唔會改變嘅。就係呢個世界即係講明咧，就話你真係有料夠。唔係啊，其實咧，因為點解你知唔知6、4嘅時候咧？黃咗行動咧，肯定有揾搞啦，亦都係現窩好多黑社會嘛。唔係，其實我好想講一樣咧，即係以我喺北京即係接觸咁多人嘅感覺咧，其實依家你6、4有個態度咧，對於北京嚟講咧，唔係一個死罪嚟。唔係啊，如果你講岑勳就喺度僵，因為點解當年嚟講咧，喬石嘅點名咧就警告佢，知唔知啊？即係賣個報紙嘅快報賣過啊，點名即係警告話要喐佢啊。咁呢啲係即係中共點樣話喐你咧？有可能好大件事啊嘛。但係岑勳夠僵啊。岑勳俾翻個 message 佢啊，即係話如果你夠膽喐我，即係岑勳咧，唔見一條毛咧，我包你共產黨所有香港家屬咧，全部冚家鏟。咁勁！大家都社會啫嘛。喂，中共咧，即係一樣大把家眷喺外邊，即係等於而家嚟講，即係中共大把家眷喺美國。即係晒馬咁嘅感覺噶咯喎。幾多證明你夠僵咧？今天即係終於咪岑勳俾人翻大陸揾死，佢又唔需要改變自己6、4嘅態度。佢證明呢個世界講實力啫嘛，世界你堅你夠你實力，你企得正，敵人都要尊重你啦，唔會喐你啦。呢個世界佢而家都唔搞政治係咪？佢都唔搞政治，但係唔等於一定要改變立場咁。呢個世界就咁簡單啫嘛，根本就係咪先？咁佢以前做嗰啲嘢唔係即係喂，就唔係咁簡單，淨係話你反共口頭咧，行動上直情係救緊啲民運分子出嚟喎，同共產黨對著幹喎。雖然大家都知道嗰陣時共產黨咁嘅分裂。如果冇內部裏邊有啲人幫手，你都出唔到嚟。咁啊，大家明白遊戲規則。表明咗立場先，我都好中意夏韶聲啲歌嘅，我中意空凳。不過即係聽完阿快必嗰個訪問，真係好失望啦。咁可能你會過去對佢太高期望。藝人唔好需要太。一定會聽啲舊歌，但係嗰隻大國崛起，其實我前晚上網聽嘅，即係確實曳一啲，我就唔會聽嗰隻。大國崛起，你未聽過？未聽過，唔使聽嘅，唔使聽，都唔係今年先作嘅，舊年嘅嘢。哦，OK，咪即係其實即係老實講，我覺得藝人都係食飯啫，揾飯食啫。啱住下。咪你睇到而家你呢個03年7月就好多藝人都有上街，但係到咁多年去到最後，好似而家最新呢2年，淨係好似有個無線嘅藝員咩有？我淨係知道得翻張同祖上街咯，導演會。張同祖係啊，其他都冇上街咯。其他冇啦，同埋其實有唔知蔡咩健係無線藝員嗰度。蔡子健，好似豬手我就知道蔡子健。蔡子健好似有啦。不過咧，我會唔會我想問一樣嘢，就係話會唔會其實藝人唔適合去表達政治？因為嗱，尤其是香港啊，美國唔好計，唔適合表達政治意見呢？唔係，如果你睇翻香港嘅歷史咧，即係長期嚟講咧，香港嗰啲藝人咧都係揾食嘅。如果你喺60年代嗰陣時候咧，即係70年代以前啊，即係中共仲未崛起，仲未加入聯合國之前咧，喺香港所有嘅影星啊，都要全部要加入呢個中華民國自由工會總工會啦。如果唔係你唔使撈啊，因為當時講台灣係大市場嚟噶嘛，即係你拍親戲，你想去台灣演，你唔加入自由工會咧，你唔使撈噶啦。咁啊，而家今天一樣啫嘛，譬如喺啱啱。呢個祖國建國60週年，嗰個中影嗰個老總會叫佢哋每人，喂，而家國家慶祝60週年紀念喎，咁係人都要過都要拍㗎啦，唔使收片酬。喂，呢個好現實啫，你咪唔想唔撈先？你咪唔想翻大陸先？喂，當年梅艷芳咁硬淨啊，去到最尾啊！你等到美國都有班藝人，當年都即係反對布殊連任，咁啊跟住都受到好多攻擊㗎，咁依家冇嘢咯。即係我覺得你藝人去表達對於政治一個態度，有時又好難講嘅，人在江湖身有幾。你譬如係咪啊？即係 in the heat of the moment，即係嗰刻有啲咁嘅大是大非，
佢都係人嚟嘅啫，佢表達下冇問題。唔係呢一個係同外國有少少唔同啊！外國好多影星都其實都係政治上好多都好高調嘅，即係同埋我諗個政治文化唔同啊嘛。